同我結婚噶啦，你成日都同我阿哥撒氣嘅。就算我唔同你阿哥撒氣，都係搞唔掂噶嘛。咩叫搞唔掂啊？你爸爸一啲事都經驗冇啦。吓？你講掂我爸爸啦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啊。咩啊？做咩啊？做咩雷哥？吓？做咩啫？打啱條頸骨。唉，點解你咁論盡嘅啫？而家我講俾你聽啦。咁搞法，總之係激氣啦。咁激氣都要噶啦。呢一個方式